招呢個好犀利啊！30幾年嘅老友，咁啊又大家同病相憐過，點解你會靈機一觸會去接受治療？係好想將呢樣嘢搞清楚，究竟係一樣咩事咧？情緒病。Just a smile and there's no way back. Can hardly believe it. 你邊個嘅魔術勁啲啊？現場表演嘅時候，都係要同嗰啲魔術表受歡迎啲咯。受歡迎啲唔係話邊個勁嘅，係邊個受歡迎各有千秋嘅。喺個表演裏邊得到最大滿足感係乜嘢？真係大家都可以開心咯。